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家常小菜啦嚇，依個咧我平時屋企都會煮嚟食㗎，因為咧非常之方便啦，咁啲僆仔又中意，我老婆又愛，咁所以咧都係關佢哋事㗎啦，唔通關我事咩？唯一關我事咧就係我要煮嘢咯。洋葱豬扒嚟啦！好啦，咁啊先搞個豬扒先。咁啊今次咧我哋用咗梅頭扒，咁啊好處咧就係有多少少肥膏，咁樣咧嗰個豬扒煎出嚟就冇咁韌啦嚇。OK， 好嚟呢邊，我咧就已經將佢咧就雪咗一陣嘅。咁我喺街市買翻嚟咧就成嚿咁樣賣㗎。咁啊厚薄度咧咁就可以 up to 你自己切啦。咁我可以切，哇，厚豬扒正。咁啊雪咗佢嘅冰格咧，咁就易切啲咯。將佢放喺一個盤度先。好，跟住我哋就要醃下嗰啲豬扒咯。嗱，咁啊醃料咧係好簡單嘅啫。咁啊首先咧我哋有呢一個蒜粉啦、洋葱粉，捽佢啦，即刻先捽咗啲粉先。好，然後咧我就會中意落少少生抽嘅。好啦，跟住咧我哋要做一個步驟叫做velveting，V-L-V-E-T-I-N-G 嘅 velveting。如果你照譯嘅話咧，即係我哋要將佢絨化、絨毛，即係 velvet 絨啊嚇。咁咩嚟嘅咧？呢一個嗱，其實咧就係將嗰啲肉咧，將佢變得腍啲。咁啊，但係點樣做咧？嗱，中國人咧有兩個方法嘅，其中一個咧最平最快最正嘅方法咧就係用梳打粉。你可以用嘅，不過今日咧我哋就唔用梳打粉，我用第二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用雞蛋啦。好啦，咁啊點解雞蛋同埋呢一個梳打粉可以令到啲肉係鬆化啲咧？原因咧就係雞蛋同埋呢一個梳打粉呢個 pH 值咧就係屬於鹼性啊。咁啊，但係肉類咧其實係屬於酸性嘅喎。咁只要你將呢一個梳打粉同埋雞蛋屬於鹼性嘅嘢放落有酸性嘅肉類入邊咧，佢就會將呢一個肉類嘅酸度慢慢咧就降低，從而咧就令到佢嗰啲肌肉咧就會放鬆㗎啦。即係全部嘢鬆晒咁啊！食落去咧就會好腍咯噃。假如你想再精準啲嘅話咧，你可以齋用蛋白㗎嚇，咁啊蛋白都已經夠㗎啦。不過今次我哋用晒成隻雞蛋咧，因為唔想嘥，就係咁啦。好，一隻雞蛋攪勻佢先。好，然後咧我哋就均勻地淋落啲豬肉度，又再將佢捽下啦。盡量咧捽到啲蛋液咧落晒個肉度。OK， 好，跟住我哋會加少少木薯粉。咁啊，加個木薯粉嘅作用咧，就係想保護啲肉啦嚇，咁啊等佢咧就煎嗰陣時咧冇咁容易煎乾個表面，咁啊就係保留嗰啲汁液喺入邊就會更加 juicy 啦。好，然後加翻啲生油，我就加咗啲粟米油啦嚇。好，輕輕咁冚佢就 OK 噶啦。好，撈到佢勻勻晒之後咧，包翻保鮮紙放翻落雪櫃，起碼都要醃1個鐘頭啊嚇！如果你再想好啲嘅話咧，醃過夜仲正。OK， 攪佢先。等緊豬扒醃嘅時候，我哋切一切洋葱先，因為好中意食洋葱，所以用一整個切咗個丁。切好洋葱之後，記住炒散佢先。因為咧，如果你唔炒散佢咧，講過好多次啦，一煮起嚟上嚟嗰陣時咧，會黐埋一齊嘅。好，而家冇咩做噶啦，係等個豬扒搞掂就得噶啦。豬扒咧就經已醃好咗啦，臨煎之前咧20分鐘攞出嚟 hea 佢先。好，咁你見到呢一個鑊咧，我就熱緊咯。咁你見到有啲水滴喺度啦，咁啊已經係蒸發咗啦。咁啊點解會放啲水點喺個鑊度咧？就係因為咧，當啲水蒸發嘅時候，你就知道咧嗰個鑊夠熱啦。OK， 咁啊有陣時咧有啲人咧仲係用隻手咁樣好熱啊咁樣，你掂落去先夠熱噶嘛。喂，千祈唔好做啊嚇！我驚我真係講咗之後有人話係喎，佢話掂落去嘅喎，唔使用翻呢一個灑水嘅方法就得㗎啦嚇。OK。好，咁啊而家咧夠熱啦，我哋咧就會落啲油咯，落多少少油啦，
咁樣咧個豬扒咧就會香啲啦。咁我哋咧就係用呢一個中大火咧去做呢一件事㗎吓 OK。好啦，放咗落去之後咧，我哋就唔好喐佢咯，由佢咧喺度煎一煎先。咁啊煎到點樣咧？嗱，其實咧就真係因鑊、因火、因人而異啦。因為咧，我哋想佢咧就係有啲金黃色啊，即係我哋要 brown 咗佢啦嚇。咁但係咧，每人個鑊啊、個火爐啊都係唔同嘅。咁於是乎咧，你就又要用個眼去望啦嚇。OK，咁我自己咧就大概煮呢一個爐呢個鑊啦嚇，咁啊2分零鐘就 OK。呢個係我個鑊，咁但係你咧就要用眼去睇一睇咯噃。OK，好啦，我就煎咗2分半鐘，望下先。哇，靚啊！哇，正，好開心啊！好啦，嗱，如果咧你嘅豬扒咧比起我嘅切嘅厚度係薄啲嘅話咧，嗱，我啊大概差唔多1寸嘅。如果你係半寸嘅話咧，呢個時候咧你大概再煎多佢1分鐘度咧 ，OK 啦嚇。我咧要再煎多大概2分鐘度 ，OK， 咁你自己因住咯喎。好啦，煎咗佢2分鐘啦，我而家熄咗火先，然後咧揾一個兜攞慳啲豬扒上嚟。哇！我係咪講咗攞慳啲豬扒上嚟？係攞翻點啊？好嗱，你見到呢啲豬扒咧，其實咧都差唔多噶啦。我哋咧要擺佢喺呢一度休息下，等佢入邊咧再煮多一陣先，跟住咧等佢定咗啦，然後咧我哋就會切細條，因為咧你咁大塊點壓啫，係咪先？咁啊，梗係將佢切好咗之後，撈埋我將會煮嘅洋葱汁，咁咧先至係完成啊嘛，係咪？好，而家我哋做汁啦噃。好啦，咁啊趁個鑊仲熱嘅時候咧，我哋就落啲洋葱啦噃。冇錯，我唔使鑊嘅，留翻啲精華喺個洋葱度最香啊！好啦，呢個時候咧，啲豬扒咧就已經凍咗少少啦。而家咧，我哋可以將佢切條咯。你睇下，啱啱好㗎，煮多一次就啱啱掂啊！呢度。嗱，你睇片咧就好似即刻喺度煮洋葱，然後咧嗰個豬扒咧好似即刻就已經 ready 喎。其實唔係嘅，我咧就等咗10分鐘之後咧先至去煮嗰個洋葱，切嗰個豬扒。記住呢樣嘢嚇。好，個洋葱咧已經咧炒到有少少啡色啦。我哋用緊中火去做啊嚇。跟住咧，我哋就砂糖、茄汁、豉油撈佢先。哇，好香！雞湯好，繼續咧就係用中火咧去煮一煮個汁啊，等啲汁咧收少少水，跟住咧就可以放個豬扒落去嘅啦噃。好啦，咁你見到咧，哇，啲汁咧收咗咧1/4到 ，ready， 放翻啲豬扒落去，呢啲更加唔好嘥咗佢啦，撈勻佢。熄火，搞掂，食得㗎啦！簡簡單單又一餐食啦喂！哇，真係好正啊！就咁夾落去啊，都已經非常之腍同埋 juicy 啊 ，feel 到啊直情，好好味，好好味。好味，唔使諗啊！快啲跟住嚟做啦嚇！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最緊要嘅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哋。